想知韓國大學嘅排他性會唔會好高？推薦信推薦我入去讀大學。大學係咪一定要用韓文教書？我係從來都未考過 IELTS，自以為是，但覺得我係識韓文。全家都係因為我要追星，所以陪咗我嚟韓國。스테파니 채널 구독과 좋아요, 알림 설정까지 부탁드리겠습니다. 그렇죠. 안녕하십니다。好耐冇用廣東話同大家拍片啦。今年呢，就係我喺韓國住嘅第7年。咁我喺2025年呢，就想拍多一啲比較實用性嘅片啦，可以俾大家去了解多啲究竟喺韓國生活或者喺韓國留學係會點樣㗎啦。咁我今年嘅第一個 plan 呢，就係想拍翻一個 Q&A 嘅 series。我今條片嘅主題呢，就會係喺韓國留學同埋我嘅韓國生活啦。咁我之前呢，就已經喺 IG 嗰度呢 post 咗 ask 去收集問題啦。咁關於追星嘅 Q&A 呢，就大家請再留意我嘅 IG story 啦。咁我身為喺延世語學堂同埋延世大學即將畢業嘅人呢，覺得自己應該可以解答到大家唔同方面嘅問題。咁我就根據大家嘅問題分咗入學前、在讀同埋畢業之後呢3個 area， 咁就方便大家揀自己想知嘅問題嚟睇啦。咁事不宜遲，我哋就即刻開始。第一條問題就係你開始喺韓國生活嘅時候，你嘅韓文水平係點樣？我係喺2018年嘅時候嚟韓國留學嘅。我喺讀語學堂之前呢，我都覺得自己韓文算 OK。咁但係到我真正學韓文之後，發現其實我當時識嘅韓文只係好少，真係限於日常嘅對答嘅啫。第二條問題 What was your visa type when you moved to Korea？ 咁當時中學畢業咩都冇諗就嚟咗韓國，咁所以過到嚟先申請2018年9月嘅語學堂啦。咁我當時就係拎韓國嘅旅遊簽落地韓國嘅，呢90日入邊準備晒所有入學材料同埋我自己個人資料，然後就去出入境管理局嗰度申請我嘅留學簽證。第3條問題，你嘅屋企人係咪因為你話要去韓國生活先一齊搬去韓國？咁呢個其實有個好大嘅誤會嘅。呢一條問題咧係因為你有睇我之前同 Icon 拍嗰套綜藝，所以好多人都會覺得係因為全家都係因為我要追星所以陪咗我嚟韓國。其實唔係嘅，嗰度係誇張咗嚟講，其實唔係咁樣嘅。第4條問題，請問你係咪讀完延世語學堂之後先申請延世大呢？我係喺讀語學堂嘅期間申請大學嘅。咁我記得當時我係讀緊4級，有老師就嚟我哋班房問會唔會有人想讀延世大學咁樣，咁我舉手啦，然後就問我想讀咩科啦，我就話我未決定，但係我暫時係對歷史同埋對國際關係幾有興趣啦。佢就問我要唔要考慮下政治外交系，佢就話叫我先將我嘅中學成績同埋公開試成績交俾佢，然後佢可以幫我拎上去大學嗰度問一問有冇機會可以考得入延世。咁如果係有機會嘅話呢，佢就可以幫我寫一封推薦信，推薦我入去讀大學咁樣嘅。即係咁，我過咗幾日之後，即刻準備晒所有材料交俾佢啦。咁過咗一排之後，個老師又再嚟揾我，就話考得入延世嘅機會好大，咁就叫我開始着手準備考 topic 入學要嘅材料啦。因為當時先讀緊4級，加上就算考 topic 我都唔覺得自己會考到5級啦，所以我當時嘅 plan 就係目標就放喺2020年嘅9月入學。但係好神奇地，我考完嗰一次 topic 之後呢，竟然攞到6級。其實當時啲老師同埋啲同學都覺得好神奇，點解你讀下4級可以考到個6級翻嚟？ But anyway， 呢一個突如其來嘅成績咧，就令我可以喺大學申請期限截止之前將所有材料交到上去。12月嘅時候就已經收到學校 email 話2020年嘅3月就可以入學。我成個入學嘅流程就係咁樣。下條問題，請問當時申請延世大嘅時候，韓文同英文嘅語言檢定成績係咪都有交？我淨係交咗 topic 成績，我係從來都未考過 IELTS 同 TOEIC 嘅，因為我自己覺得自己英文其實唔係真係好得去邊啦，咁考出嚟未必得到佢哋要嘅 level， 咁考唔到就好似嘥錢咁，所以其實我係一路都冇考到嘅。咁我收到入學信之後呢，其實都會再收到 email 啦，就會話如果你 topic 或者英文成績未達到要求嘅話呢，咁其實開學之後係會有英文同韓文嘅必修科嘅。咁我考到 topic 嘅6級，自然就免除咗韓文嘅必修科啦。咁但係英文嘅情況呢，佢就會提供一個測試嘅。咁如果你喺呢一個測試裏邊係攞到 advanced 嘅 level 呢，你亦都係可以免除英文嘅必修課。但係好唔好彩，我當時呢就啱啱撞正疫情嘅時候，就變咗喺 Zoom 度 online 考 oral test。咁好簡單，同一個美國嘅 professor 傾咗10分鐘左右，過咗2個禮拜左右，我就已經收到出咗個 advanced level，咁就直接免除咗英文
下一題都係關於 IELTS 同 TOEIC 嘅，咁想申請延世嘅話 IELTS 同 TOEIC 大概要幾多分？咁因為我冇考過啦，冇一個準確嘅答案可以話俾你聽，但係我上網揾過呢 IELTS 咧就至少要6.5分以上啦 ，TOEIC 咧就要至少60分以上。咁但係最重要一樣嘢，我覺得 TOEIC 同 IELTS 其實只係你考韓國大學其中一個加分項，唔係你必須要有嘅。咁第6題想知大學係咪一定要用韓文教書？絕對唔係，好似我讀政治外交系嘅時候，係一定會有全英授課嘅堂。雖然話比例唔會有韓文堂咁多，但係一定會有。就算係 for exchange 學生嘅堂咧，都有好多韓國學生去讀嘅，有好多都係喺美國啊、加拿大留過學嘅人啦。去到嗰度嘅時候，我會覺得我英文會差過所有人。嚟到韓國留學，如果唔用韓文返學嘅話，好似冇咗我喺韓國讀書嘅感覺。我讀咗5年大學，淨係揀過3科係全部用英文嘅堂，其他我都係用韓文去上堂。下一題，想知韓國大學嘅排他性會唔會好高？咁我都好好彩嘅，我喺啲5年大學生涯入邊咧，都好少感受到呢一個情況。除咗做 group project 嘅時候，係真係會感覺不良好嘅。咁分到一個6人嘅 group 啦，咁最慘係呢6個人入邊得我一個外國人，同埋得我一個女仔，要揀一個人嚟做 presentation。但係佢5個都好接就話叫我去 present，即係當然要我 present 唔係一個問題啦。如果我嘅用詞有啲唔啱嘅話，可能會扭曲咗成個意思噶嘛。我記得嗰陣時嗰5個睇完我咁講之後，係直接已讀不回，俾人 free write 咗。咁自此之後我就冇揀過要 group present 嘅堂。喺延世上堂係咪一般都係新村校區上堂？ Year 1就會喺仁川松島嗰度上堂，即係要住宿舍嘅。然後 Year 2開始到畢業為止咧，都會喺新村 campus 嗰度上堂。咁但係好可惜，我一開學就撞上疫情，用 online 上堂，咁就冇咗去松島上堂嘅機會。下一題，喺延世返學嘅開銷大概係幾多？因為學費就每個學科都唔同，呢個就根據翻你讀咩科嚟決定。通常揀嘅堂一個禮拜都係最多翻3日堂嘅啫。喺學校食飯大概5000 won 至7000 won， 買杯咖啡3-4千 won 左右，同埋會有學生會費。交咗1-2年之後覺得冇乜需要就冇交到。交學生會費最大嘅一個利誘就係你可以優先抽到阿卡拉卡嘅飛啦。咁好似我呢啲冇交學生會費嘅咧，抽到學校校慶飛嘅機率就會降低。但係其實喺學校入邊嘅消費唔係真係咁多嘅啫。我諗到嘅另一個消費就係買學校校褸，呢一個係根據每一個學系而有唔同嘅設計嘅。你可能會見到黑金嘅校褸，政治外交系咧就係最基本嘅深藍色。你仲可以喺呢度印字咯，係咪好正？如果將來入咗延世要整校褸嘅人，我一律建議訂大啲件校褸。M 係真係太細件咯。其實你冬天着嘅時候，你本身件衫已經夠厚，然後你再着呢件校褸就真係好窄好窄。下一題 ，May I know if Yonsei have mass communication for Magister？ 係有嘅。如果我冇睇錯，如果我冇理解錯，我睇過我哋學校嘅網站啦。除咗碩士之外，我記得博士課程都係有嘅。然後再下一題，好多英文啊。As a university student, how did you manage to support your fangirling activities, concerts and fan meeting？ 其實我就想將呢一題搬去下一條追星 vlog 嗰度答嘅，但係如果喺呢度好簡單地答呢，就係我唔會俾我自己喺未出發去追星之前未做晒我嘅功課或者未做晒我嘅 project 咯。我唔會希望我喺追星嘅時候，我個腦仲要諗緊我今晚返到屋企我要做埋嗰份功課。下條 Q&A 再答。下一題，想問下會唔會繼續喺韓國生活或者留喺韓國就業？尤其我屋企人都喺韓國啦，咁同埋我都幾享受喺韓國嘅生活，咁我大多數都應該會繼續留喺韓國生活㗎啦。最後一條問題 ，What do you do on a daily basis？ I do nothing。我係一個極度 I 嘅人啦，我好享受留喺屋企嘅生活，所以我喺屋企就係起身食飯睇 YouTube 瞓覺。啲答案好似好冇營養咁。咁今次呢條 Q&A 咧就到呢度為止啦，希望可以解答到大家嘅問題啦。如果大家仲有其他嘅問題嘅話，可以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聽，或者可以喺 IG DM 我都 OK 嘅。咁我哋喺下一條 Q&A 度再見啦，拜拜。